Hello， 大家好，我係 A 孔文希。今日咧，我哋又聽即第四 Iki 啦。不過咧，今次咧係阿諾獨唱版。咁之前我哋都已經聽過首歌啦，嗰陣就啱啱出啦，咁就係阿諾同埋 Ikura 一齊唱噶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條片啦。咁其實咧，聽咗嗰首歌之後咧，我心裏面咧都一直期待緊啊！如果呢首歌係阿諾獨唱嘅話，會點樣呢？因為以我對佢嘅認識啦，咁佢唱腔都係偏向 rock 嗰邊嘅。雖然我成日會用可愛到過咗份嚟形容佢嘅聲音，但係其實咧佢嘅唱腔咧都係傾向 rock 嗰邊，再加埋咧佢嘅 screaming 係做得好好啦。咁所以咧佢獨唱咧，我係好期待嘅。咁佢上年我開演唱會啦，跟住咧11月嘅時候咧就開咗最佳演唱會，佢就喺佢最尾一首歌咧就唱咗即第四 Iki， 咁就係佢一個人獨唱嘅。咁咧佢喺上個月咧就喺 YouTube 咧 upload 咗呢一首歌，哇咁啊正啊，咁我就即刻去聽啊，同埋咧都好想同大家咧分享。咁所以咧喺新年之後咧一放完假咧我就即刻翻嚟拍片咧。咁就諗住同大家一齊聽呢隻歌。咁另外啦，都針對我上一條片，即係我 react 即第四 Iki 咧，咁啊有少少補充，因為咧都係有一啲夾開 band 啊、玩開 rock 嘅朋友咧話翻俾我知，其實咧即第四 Iki 咧，佢並唔算係一首 metal 嘅歌嚟嘅。咁佢嚴格嚟講咧，其實佢都只係嘅 rock 嘅其中一個分支咁樣。咁但係其實佢都有同我講啊，呢啲咧其實佢哋通常都係玩得好熟嗰啲人咧先識分嘅，有時會搞錯咧都係好正常嘅。咁所以咧我上條片咧話呢首歌係 metal 咧，其實係資料上面咧係有錯誤嘅，咁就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咁喺度好感謝各位朋友嘅指導同埋補充啦。咁如果你都對呢兩款音樂有認識嘅話咧，咁歡迎咧你留言話俾我哋知啊，點樣分辨佢哋，點樣容易啲去記，點樣係 rock， 點樣係 metal， 咁我哋一齊進步好冇？咁所以阿 A 都喺度借少少時間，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啦。咁希望你哋都會繼續支持啦。如果你哋有啲咩意見嘅，歡迎咧善意地提出，咁咧我都一定會吸收嘅。我哋一齊進步。因為雖然我係拍片嘅，雖然我係唱歌老師，咁但係其實我都一定要持續學嘢咁。我哋都有好多嘢唔識，係啦，我哋都係一齊學習嘅。咁我哋一齊加油，好冇？好啦，講咗咁多啦，我哋聽歌啦 ，Let's go，Let's go，Let's go。哇，開好大 echo 啊！喺一開頭咧 intro 呢段咧，其實咧已經聽到咧佢同合唱嗰個聲個 approach 應該好唔同啦。我有個感覺好似係我哋將 Ikura 呢個限制器解除咗之後咧，佢之後就會阿諾之後就會做啲好瘋狂嘅嘢出嚟。係你如果大家對合唱版有印象嘅話咧，阿諾咧都仲係 tune 嗰個好 Q 嘅聲，但係咧喺呢一個版本咧，其實咧佢係收咗好多，佢一開始就攞個好狠嘅聲出嚟做，嗰個聲音嗰個感覺已經係完全唔同咗。咁我相信出嚟個感覺應該會同合唱版好唔同。咁快！哇！自己加嘢。係啊，真係佢嚟嗰個感覺已經係好唔同啦。佢就算 scream 嗰下咧，佢完全冇收嘅意思咯，直接加多一下落去 ，row 兩下，係啦，每次都係兩下，啊，有趣，係啦，去到應該會越後係越有趣啊！
佢淨係呢一段咧，其實佢已經用咗好多把聲。最尾嗰度佢特登攞翻少少可愛嗰個聲出嚟啦，但係佢前面咧，佢係不斷做一個撕裂嘅聲，好似瀕臨崩潰咁樣。佢係咁攝啲 scream 落去，同埋咧嗰個聲係好硬淨。當然啦，其實佢實際佢做出嚟其實都係有少少粗糙嘅，但係咧你就會成個感覺出嚟，佢就我唔理啊，死就死啦，跟住就將自己最瘋狂嗰面炸晒出嚟，係完全唔理其他人點樣睇。我相信現場聽係會好爽嘅，咁但係我都係同翻喺Ado 唱 Unravel Live 嗰個，我係會有少少擔心嘅，我係會有少少擔心佢會唔會到後面佢稍微失控嘅時候，佢開始控唔住把聲，跟住佢會有啲位會炒咁樣。咁但係咧喺個 rundown 上面呢首係最後一首歌，咁所以其實你放盡晒啲能量咧，就好似就變得冇乜所謂啦，因為你已經最後啦嘛，咁你咪放盡晒出嚟俾人咯，放盡晒咁你個 show 都完啦。咁只要你嗰個聲音狀態或者你嗰個體力可以做到去最後一刻完成夠，咁就 OK 咯。係啊，嗱呢度咧佢就自己玩嘢，跟住甩咗個拍子啊！呢個咧就係我啱啱講過佢失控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位甩咗碌咁樣嘅狀況啊？咁呢度就啱啱真係出咗少少狀況，不過好小事啫，佢都好快可以救得翻。轉晒 scream 啊！係啊，呢度我覺得咧聽 Ano 唱歌咧係好有趣，好老實嘅，好似喺我之前喺講佢普遍嗰首歌，佢唱功絕對唔係勁，佢唱功絕對唔係頂級嗰扎，甚至係可以話係有啲粗糙，但係佢就係咁粗糙先好睇啊！你就真係你又真係好難咁批評佢。嗱，你聽落佢好似好粗糙咁，但係你喺度聽嗰個歌嘅過程，你就會感受到佢不斷咁將佢嗰個生命力係咁炸出嚟。我覺得有時聽 live 嘅樂趣就係喺呢度啦。有時唱歌係咪最重要呢？好老實講，其實可能真係未必係最重要，而係我反而會睇更加多呢個歌手喺舞台上面佢點樣去綻放佢嘅生命力，佢點樣去同你喺個台上面用個歌同你去溝通，究竟你想 send 啲咩嘅 message， 你想 send 啲咩嘅感受俾我，然之後我接收到翻嚟嘅時候又點樣，我感唔感受到，然之後甚至有冇辦法回應。咁而我覺得 Ano 就係嗰啲好有生命力嘅歌手，佢就係我唔理自己唱功係點樣，我淨係呢一刻我想將我想表達嘅嘢，總之一次過掉晒俾你，係我唔理你承唔承受到，總之我一次過掉晒俾你，嗰種嘅震撼。咁呢個我相信係呢個係佢咁吸引嘅原因啦，即係包括佢個 character 啦，甚至如果係喺舞台上面表演嘅話，佢當一個歌手咁樣去將所有嘢好似毫無保留咁樣倒晒俾你嘅時候，你都冇辦法唔去接受啊，因為嗰個浪就係洶湧得好緊要。有另一個歌手我有個同樣嘅感覺咧，就係絕多埋我啦。即係如果真係要攞 Ano 去同某啲歌手比較咧，咁可能我就會即係同樣嘅感覺咧，我就會攞絕多埋我嚟去同佢比，因為我都覺得佢哋兩個都係好有生命力嘅歌手，佢哋唱功亦都唔係頂級，但係佢哋嘅表演就係好有能量，好有生命力。呢
啲嘢係好抽象嘅，老實講，呢度已經係去到藝術嘅範疇啦，即係你點樣去 build up 你自己嘅情感。當然你可以透過唱功去 build up 情感，但係有時喺有啲氣氛上面，可能就係咁樣倒晒出嚟，其實已經夠咯。呢個係點解阿諾咁值得去聽嘅原因就係咁樣。佢唔理㗎啦，而家已經係咁嗌嘅。冇氣啊，嗌到忘記。幾勁！冇晒氣啊！佢真係最後一滴都揸埋俾你㗎啦。呢個都係嗰個表演嘅吸引之處啊！精彩！嗱，其實喺歌嘅尾段咧係真係有啲不出我所料。佢最尾咧係因為佢前面吹得太盡啦，佢嘅能量放得太盡，佢去到後面咧已經係冇氣啦，佢已經係個體力上唔係好頂得順啦。咁但係因為佢係 last 一首歌，所以大家會覺得啊，你已經將你個表演能力揸正最後一滴都俾埋我，咁所以咧令到嗰個氣氛咧係會推到去最高漲。咁當然啦，嗱我都係嗰句，我呢個我同喺Ado Unravel Live 嗰條片嘅立場一樣。作為一個唱歌老師呢，我係唔建議大家咁樣嘅，因為呢，我哋呢要 make sure 我哋嘅演唱嘅質素。咁如果呢，我哋咁常將自己推去一個咁極端嘅狀態嘅話呢，其實呢係好容易出意外嘅。我講個意外唔係淨止係喺舞台上面嘅失誤，而係你嗰個聲帶上面有機會有受傷嘅風險嘅。咁所以咧係唔建議大家學嘅，都順便回應下，因為我都見有唔少朋友即係睇完我 Ado 嗰條片咧，其實可能要對我嗰個講法有少少誤解。作為一個唱歌老師，我哋係唔應該鼓勵失控嘅情況嘅，係首先你要了解我呢個立場先。咁但係例如 Ado 咁樣 ，Ado 佢會有佢嘅強大嘅唱功做後盾嚟去補償翻佢，例如我所謂嘅失控或者有啲嘢做過火嘅時候，佢會有辦法救得翻，或者佢可以用佢自己唱功嚟去救翻。咁但係當我哋如果可能嗰個唱功未累積得夠好，或者我哋個控制力唔夠好嘅時候呢，我哋做呢一啲嘢呢，我哋就會好危險嘅。咁又或者如果你個表演你好似Ado咁樣，你去到最尾一首啦，或者最後一場啦，我唔理啦，我死都死咗佢啦咁樣，咁到時你自己判斷啦，即係你喺嗰個舞台上面，你自己想要一個點樣嘅舞台效果，你想要點樣嘅藝術效果，而你衡量一下嗰個風險，究竟你承唔承受到？咁如果你承受到嘅，你就去；咁如果你承受唔到嘅，咁我就會建議，咁可能你都要做翻稍微保守少少，要犧牲少少。我知道係好難揀嘅，其實呢一方面點樣喺嗰個將嗰個藝術張力最大化，同埋我嗰個體力上或者唱歌質素個穩定上面咧，有時候咧真係要做取捨。當然咧，你兩樣都做得到，咁啊最好啦。你可以 keep 住嗰個演唱質素嘅同時，你可以將嗰個藝術張力最大化。你兩樣一齊泵到上去，當然係最好啦。好啦，咁但係當你可能你嗰個體力上，又或者你嗰個技巧上未可以 support 到可以兩樣一齊上嘅時候，可能你就要有少少嘅取捨啦。呢個就係我嘅建議。咁至於對於呢首歌，我覺得好唔同啊，係啊，佢同合唱版係非常之唔同，係完全兩個唔同嘅聽覺嘅體驗嚟嘅。我推薦大家如果你之前已經有聽過即Seiki 個合唱版，我好建議你聽埋呢個獨唱版，因為佢兩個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嘅，係啦，即係如果以我自己
講呢，我就會覺得啊，我將 Ikura 呢個限制器掹咗，唔係 Ikura 唔好啊，而係佢哋兩個合唱嘅時候，咁其實佢哋會互相去配合對方，互相去就對方，咁所以其實佢哋某程度上佢哋互相配合得嚟，其實係會互相限制嘅。好啦，咁當Arno 將 Ikura 呢個限制器擺開咗之後，咁佢自己嘅 present 嘅版本就係會咁樣，嗰個能量就係可以取到佢咁極，兩個都有佢值得欣賞嘅地方，亦都好有參考嘅價值。好啦，到底我哋合唱嘅時候，我哋點樣配合？我哋獨唱嘅時候，我哋究竟要攞幾多？我哋對於嗰個演唱能量嘅控制，究竟我哋要控制成點樣？唔知你哋中意合唱版嘅即係 Seiki 啊，定係呢個 Arno 嘅獨唱版呢？留言話俾我知好冇？咁我哋都傾下歌經啊，我哋喺留言度好冇？中意呢就記得呢就要 comment like share 啦，咁呢 follow 埋我 Facebook IG， 咁呢就最好呢，你有能力嘅就可以 super chat 或者呢加入我哋嘅會員，咁呢就嚟緊呢都會有啲會員片呢就會開始呢就供俾大家睇噶啦。同埋如果有啲咩歌唱問題，記得呢就留言問我，同埋如果你想預約上堂學唱歌嘅話呢，就記得 DM 我啦。有啲咩歌想我 react 都記住下面留言敲碗 ，OK？ 好，咁我哋下次再聽其他歌，我係 A， 下次見，拜拜。